咁多位師兄大家好啊，歡迎翻到嚟我呢個頻道。如果未訂閱嘅師兄們呢，記得訂閱我呢個頻道。咁最新影片呢，你就會攞到第一手嘅資訊啦。好，今次我哋即將去片，咁將會就係介紹同一間水會嘅蝦汁。咁但係去水會之前呢，我哋就去醫一醫個肚先。原本呢，就諗住去呢一間嘅串店食串燒嘅，咁但係就係因為太多人啦，咁所以我哋就冇去。於是者咧，咁我就買咗杯嘢飲，去翻我老地方就去食木屋。食完木屋之後呢，咁我就直接行過去啦。上次呢，就教大家喺羅湖關口行過去，咁就好近啦，係咪？如果師兄們係依家呢一個木屋出發嘅話呢，其實就喺東門附近嘅啫，行翻過去亞軒水會大約都只不過係8分鐘嘅路程。去到呢度就係佳寧娜對面啦。咁呢條街大家都唔使講啦，再直行右手邊其實有好多按摩嘅鋪頭嘅。不過今次呢，我哋就唔係介紹嗰啲按摩店啦，主要係介紹翻亞軒。咁去到呢個路口，我哋轉左就即將見到呢個人民南路呢個地鐵站嘅。其實直行都好少呢，就已經去到亞軒水會嘅地下。咁今次呢，就唔影太多啲無謂嘅鏡頭啦。亦都回應翻咁多位師兄啦，講聲唔好意思先，因為呢上一次反應太過熱烈，所以客服係加唔到，係唔出奇嘅。所以今次安排咗第2個客服俾大家，要加呢一個。即將去邊啦？依家就會係第1位老師出場嘅。我去呢條片呢，我就分開咗2日㗎都。因為都想試多啲唔同嘢啦，亦都即將都揭曉埋。好老實嘅，我自己覺得呢夜班呢質素係好少少。而第2樣嘢呢，就係可能你入夜呢，佢嗰個好玩嘅程度啊，放寬嘅程度亦都多咗。咁所以我係會推介夜班多啲。咁呢位老師呢，就手骨一流噶啦。但係你話至於可能 Part 2嘅話呢，就我自己就亦覺得一般般啦。不過唔緊要，我當熱一熱身嘅，因為呢一日我都預咗係會出去唞一陣，之後再去按第2次。不過講樣貌嚟講咧，咁佢 OK 嘅喺呢個場。係咪好後生？唔係啦，我唔花大家，好老實嘅。但係你話佢啲按摩手法呢，就絕對冇得輸。大家如果想睇多啲嘅絕密片段啊，多少少嘅資訊呢，記得入翻我哋嘅 T 字 group。另外呢，會可以同大家交流下啦，係咪？亦都會有其他客服嘅圖，或者係我影嘅影片都可以俾到大家睇。今次呢，會影多少少嘢俾大家睇，原因呢係會有美容師啦，亦都會有妝態嘅。所以條片有少少長，同大家講聲唔好意思先。揼完第1次啦，今日出翻去大堂嗰度唞一陣嘅，跟住我就揾呢個美容師過嚟。呢一個美容師呢，我自己覺得啊，喺呢個場嚟講，合格之上啊。手法啊，所有嘢都好到位。你話係咪後生？都係嗰句啦，佢唔係後生啊。不過你想要嘅嘢，尤其是關於鬆腿嘅，佢俾到你嘅。我呢，就嗰日係夜晚去嘅，大家都見到我食完飯啦。好老實，個場呢唔大噶啦，個大堂，而人數亦都唔多。如果以水會嚟講，直頭算靜添。我反而仲中意，唔使嘈喧巴閉。第2樣嘢啊，你知啦，喺大堂啊，整個鬆腿咁樣，其實就冇咁多人咧，就冇咁尷尬。不過值得溫馨提示咧，就係而家你哋坐緊嗰張凳隔離嗰啲所謂叉電位咧，係叉唔到電嘅，所以大家千祈唔好諗住攞條線出嚟叉，係冇用嘅。如果要叉電，記得咧就要用充電寶，自己帶尿袋。大家見到啦，佢手法咧好到位嘅。我自己都喺大堂度咧，係咯，大家明啦。你好，一生一世。夜班咧，有幾位老師咧係我絕對一定要推薦嘅。呢個咧
一定係其中一個。即係你唔好睇個樣啊，好似奇形怪狀啊嘛。咁但係如果話同你按摩嘅時候，擔保你一定係會窒息。咁啊，佢手骨啊，唔使講啊，你見到佢啊，絕對唔係偷雞，唔係懶啊，好用力同你按嘅。咁另外啊 Part 2更加唔使講，我可以話俾你聽，一定係無幻場，一定係可以令到你到位、解壓、舒服。咁啊，如果大家你想約佢呢，我就真係建議唔好咁樣自己 walk in 啊。咁如果你想約，你早啲同我講，知道日期時間呢，好過你自己慢鬆鬆走過去。如果攞唔到想要嘅一啲按摩手法，咁啊，一陣間你又話揸型，咁係因為即係你要明白，依家都仲係有少少打緊風啊。咁打風嘅日子將會可能去到10月添。咁所以如果要去按摩，要有啲專業嘅手法呢，咪記得同我講。帥哥你好，你是做188的中式按摩是嗎？對。好，那我現在開始為您服務啊。啊，謝謝。咁依家你間房呢，其實專係俾中泰呢就去用嘅。大家見到啊，會光慢啲又乾淨少少咁樣啦。咁啊，依家呢個姐姐執得好辛苦啦。咁呢個姐姐真係講得要值得一讚。我因為冇收入，咪冇辦法。如果唔係呢，其實就應該可以呢錄到啲音係關於而家去幫我按背嘅時候呢，幫我拍到嗰啲咁嘅經絡。即係其實真係講得好舒服嘅。咁呢日呢係第2日我去阿軒嘅水會啊，都係夜晚去嘅。咁一開頭嚟一嚟啊，整個狀態先啦。你見佢話有落爭，跟住之後有貴有剩，都揼咗成粒鐘，我覺得就都好滿意啊。咁 tips 啊，當然會俾多少少啦。如果大家都想去嗰度為整翻個狀態呢，咁我建議都揾一揾呢個姐姐。咁因為即係講真，除咗大堂美容師之外，其實狀態我覺得有陣時可能去到都按一按咧都好正嘅，係咪？之後啊入房啦都一樣。呢一個咧就已經係我喺阿軒夜班嘅第3定唔知第4個咁上下啦。尚可接受啊，大家睇片。好。晚上好，老闆，我是368，很高興為服務。呢個呢，咁我同佢傾偈，咁亦都問咗客服啦，佢話佢係呢度係紅牌嚟嘅。不過我自己試過呢，就覺得事與願違。喺我心目中佢唔係紅牌咯。如果你要俾我揀，我會揀翻頭先，即係段片入面中間嗰位老師，因為嗰個一出嚟呢，個氣勢係完全壓到場啊！呢一個呢，佢就你見佢都有啲獨特嘅手法嘅，不過就我覺得未至於好到位，佢舒服嘅，但係就未必可能係我杯茶咯。咁所以呢個我未必會 encore。咁啊，翻食率就比較低少少。大家記住啦，如果想睇多啲片，尤其是私密片段咧，記得入翻我哋 TG Group，大家亦都去交流下。咁啊，你試過嘅話呢，擔保係真係翻唔到轉頭。另外最重要係乜嘢呢？就係而家報我個名就可以攞到個優惠，或者你話睇呢條片去都可以攞到個優惠。咁你話多唔多少唔少幾廿蚊冇晒咯，咁都係去按摩啫嘛。咁你咪用咗去，唔會蝕底咯。抵玩嘅，我覺得喺羅湖呢個場嚟講，我諗都平絕羅湖咁滯嘅。如果你同我講話你有一間再平啲，喂，唔緊要，即管喺我哋個交流群組入面，即係大家傾下啫嘛，冇所謂嘅。咁啊，中意呢條片嘅師兄們記得支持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， 咁啊留言分享讚好啊，好冇？咁啊，多謝大家。嚟緊我會有好多唔同嘅片呢，會慢慢拍俾大家睇嘅。因為呢，真係冇辦法搞到前打晒風，唔好意思先咁多位師兄。